家好，呢度係泰國孔徑一個私人屋苑獨立屋，泰式風格2層，風景優美。呢度好似香港嗰個金沙花園同埋康樂園差唔多，估計應該100幾200萬泰幣大概。呢度係出邊係個入口，呢度係佢有會所，隔離係私人泳池，一路去，呢度有簡約嘅嗰啲健身器材。前少少係呢度第一區，大概屋就係咁樣啦。今日風景幾好，空氣晴朗，呢一天。呢度仲有露天嘅網球場地。泰國退休應該就幾舒服啊！呢度住，但係應該要泰國人先買得，中國人同埋香港就唔知點啦。佢呢度係獨立屋，係有地權嘅，泰國人自己先買到。一路前面少少都有，佢呢度分幾個區，詳細下次再拍俾大家睇啊！而家淨係拍到呢度。租應該1個月，估呢度3、4萬，最多5萬到。我車就泊嗰度啦。今日介紹完咗，下一集開始。多謝大家嘅睇，係咁啦，拜拜。